咪整出嚟點知阿喵同埋阿扎卡里呢兩位選手出嚟啦！扎卡里選手嚟啦！好，首先問下台上嘅右手邊先啦。咁你呢部嘢叫咩名咧？仲未整出嚟啊？點知啊喵？個喵字好似呢個有乜用啊？你部機？佢主要咧都係用重力攻擊為主嘅，咁佢接近1 kg 咯，即係喺比賽之前講過。我明白，我明，我已經嘢都過去啦。好勁喎佢冇得當瞓低喎，其他啲人都當瞓低喎。哇！突破萬點，我以為贏咗點輸嘅，冇得輸。好，咁左邊就係阿扎卡利啦。咁你有咩特點咧？你又有咩絕招咧？上面呢樣試用你會俾人干擾到啊？頭先？我未試過。但係你上面嗰碌嘢咧，大家我上面嗰碌嘢降低攻擊，佢個碌圓形喎。你上面嗰支嘢咧，喂，但係頭先所講俾人干擾嘅問題，大家即係唔好干擾呢位參賽者啊！已經夠廢啦佢，唔好再令佢更加廢啦。好，你有冇信心打贏啊？喂，邊個作？有冇信心打贏對面阿喵咧？有喎。好啦，咁比賽就開始啦。3、2、1，開始。唔好意思，一開始佢冇擺喺場，咁你 ready 啦？攞嚟一次，好似睇唔到喎。再嚟多次啊！再嚟多次，再嚟多次，嚟先。好，準備3、2、1，Go！ 哇，經驗連場啊！喂，James 嗰啲幫下手喂。上面嗰碌嘢撩唔到佢喎。出咗街啊！係啊，見到地下啦。咦？咁真係呢邊贏喎。對於呢個咁嘅賽果，你有咩諗法？都幾好嘅，我覺得我嗰隻嘢都夠廢啊！估唔到有人贏咗我喺廢呢一方面。唔係你贏咗而家。但係要廢先會輸㗎嘛，咁所以我覺得我要翻去再改進下自己。我想問你呢隻值得幾多錢啊？頭先話15蚊嘅喎。我用咗30蚊買字典圖啊！我已經輸。哇！真係好鬼錯，裏邊原來真係全部係字典圖嚟㗎。深喎真係。明白。美術老師應該激親會。扎卡你遺憾咁輸咗，有咩感想啊？心服口服輸啦。但係大家都有咁多嘅 Jam 線嘅喎。大家俾啲掌聲佢哋。好，進到下一隊啦。下一隊咧就係夕陽工業對廢人28。
行後面過嚟啊！魚啊？咩魚？哇！好勁啊！哇！介紹下你哋自己先啦，不如。等，我俾人推咗出場外，我入唔到嚟。一隊嘅，左邊。好，咁介紹我哋成隊人先啦。我哋係夕陽工業啦，聽個名都知道好悲哀。我哋呢件產品係想表達到喺香港做工業同埋做工程嘅坎坷。好嘅嘛，好嘅嘛。你做咩工業嘅？就係大家睇到呢啲嘅嘢。機器人。小朋友，你對於第一次參賽有咩感想啊？覺得好好玩。好玩得，唔係你控制喎。佢顧問嚟嘅，係顧問。你顧問係軍師企喺度指點㗎嘛？好，咁呢一邊你哋係叫做我哋叫咩名其實廢人廿八係啦，我哋點解叫廢人廿八啊？其實呢個係隻狗咁，其實係個人嚟嘅。咁咧因為佢個面咧係擺喺地下嘅，即係向住地下嘅呢個面啊，係啦，即係抬唔起頭做人哋呢個機械人都係。你哋兩個件衫都好襯下喎。係啊，我哋 twins。你講個樣定衫？哦，件衫。好，大家可以睇下個機械，抬唔起頭機械啊！呢個係。係啦，呢一點就係個頭嚟嘅咁樣。咁我永遠都係向住地下嘅咁樣。好，大家欣賞完畢。好，準備開始啦，大家。好，3、2、1，Go！ 唔使驚，我跌咗好多嘢喎，好似。係啦，我連評論都做唔出，就完咗啦。喂，呢啲好硬淨，我連咁即係自轉喎呢邊。就係咁咯。廣州直嘅。冇配合。咁呢邊輸咗咩感想啊？你？都唔敢信呢啲嚟㗎。佢都唔識得㗎咯唔係，其實我哋咁樣可能都有機會贏嘅咁樣，咁佢就先埋嚟。佢想試下再撞一撞佢咧。可能我可以一個食兩副千斤就唔走啦。我都係認輸嘅 ，sorry。都唔到千斤咗。好。夕陽工業係勝出嘅。下一隊就係個名就叫做車動 Slash 唔知係啦，好快個名。咁下一個名咧就係皇家海軍小立院號，呢卷好多種意思啊，唔識中文。做咩啊你？即刻反得到。你喺場度再慢慢坐。好，介紹下左邊先啦。左邊你哋嘅名叫咩啊？Slash， 我係 Slash，係。有咩含義啊？因為你要我哋改名啊。
我喺天台嗰度揀最接近嗰個掣嘅入去。咦？睇你個機械設計，真係個 slash 嚟嘅喎。咁加快版係咁啦，呢個比賽。如果鏟走人咧就咩㗎啦，就要加快版㗎啦，係咯。好，咁右邊咧就係皇家海谷小葉苑路，係呢個前面嘅火車。有咩技能㗎？啲聲係我哋特別技能嘅，呢個皇家海軍小園路入面就達爾文喺啱拍嗰啲頻道啱啱翻嚟嘅時候就捉過呢隻狗啊，呢隻狗叫做白狗，咁啊就操控緊我哋，專人操控我哋，跟住我哋就操控呢架嘢，咁但係即係其實我哋操控緊呢隻嘢，跟住有個自毀掣啦呢度。如果音唔對路嘅話，我哋就撳呢個掣，大不了冷打。我哋個遙控好勁下喎，係嗰啲燈掣整嘅喎，我俾大家睇下。我5金好賣12蚊。係一個平時喺屋企用嘅燈掣嚟嘅呢個。小葉苑路。你講講先。佢有個特別嘅零件就係用呢個空扭力摩打，係啊。好，你哋啦，你隻白狗見唔見到大家？見唔見到佢哋隻白龜點啊？影唔到喎，影唔到啊！但係算啦，我睇唔到啦。好，大家準備開始啦！嚟咯，準備3、2、1，開始！哇！點算啊？對面好穩定，唔喐，跟住個風扇喺度轉，對面好佢，係啦，係點啊？上車，哇！係咁拍個燈掣佢。咁其實咧雖然好似就係阿小叫咩名啊嗰度？皇家海軍小園路。見到你哋好似出咗界喎，頭先因為幫掂咗地下，係啦。咁雖然你哋好似壓倒性嘅勝利，我唔好意思阻止你哋，咁但係你輸咗啦。自搞，喂，你粒掣冇嘢㗎。壞咗，自搞接唔到。好，咁恭喜阿 Sir 贏咗。我睇精神啊！好，咁 total 16場賽事都完咗啦，咁就成功出到8強出嚟啦。係唔好意思啊，16強。好，咁下一場咧其實就係4打4嘅比賽嚟嘅，咁我哋要重新 set up 個場，咁大家可能休息，可能位，大家等